我今日咧就同個 friend 咧勁即興啦，我哋係連酒店都冇 book 啦，咁我哋就會去有一個歐洲之稱嘅大鵬灣啦。我哋真係連酒店都未 book 咯，所以我哋而家就上咗車啦。係，我哋嘢都未食咯，我哋就啱啱買咗個米糖嘅飯團咯。勁好食喎！聽講呢個大家可以去買，真係好好食。啱啱個飯團就係呢間買㗎啦。咁頭先我哋喺車就臨時臨急 book 咗呢間酒店啦，就大概600蚊一晚。我哋就住，我哋就係住。哇！其實商場都得㗎。冇啊！我都唔知我 book 咗商場。哇！我想講我而家勁驚，我而家租架電單車話要載。咁我哋而家出發就去沙灘啦，睇下沙灘係咪同上嘅一樣？哇！超多人啊！我想講而家呢個真係。佢成日嗰啲水咧係，咁現場睇到啲水咧，其實同上就有少少出入。大家見面到。咁樣呢度咧就係較尾場嘅海上項目啦，大家可以睇下。交長尾啊！較長尾啊！其實咧，如果佢啲水咧係乾淨嘅話咧，我哋都可以玩下水上呢個飛人嘅，但係太污糟啦。因為颱風嘅關係啦，好多水上活動咧都冇開，所以我哋就決定離開啦。咁我哋夜晚咧就揀咗呢一間虎也樹嘅餐廳啦，去俾大家望下，佢就係咁樣噶啦。超級靚咯！我覺得呢個哦，原來佢喺度。咁佢呢個就係好出名嘅打卡位啦。其實佢成個餐廳就嗌咗個鮑魚啦、鵝肝啦，我哋嗌咗個炒飯啦，跟住同埋嗌咗個咖喱蝦嘅，跟住同埋一支白酒。咁佢樓上咧都仲有好多打卡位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最頂層，頂層都係可以望。咁我哋兩個人咧 total 大概食咗300蚊人民幣到啦。咁如果性價比嚟講咧係非常之高嘅，因為佢嘅景色啊、設計上都好靚嘅，同埋食物質素都 OK 嘅。咁嚟到第二日啊，我哋就嚟咗呢一間好出名係攞嚟打卡嘅 cafe。佢就比較民宿㗎，上邊可以租。
雖然好遺憾就係玩唔到水啦，咁但係呢度影相咧，的確係好出色嘅，所以我都覺得大家可以值得嚟呢度去影相啦，打下卡。咁食飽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第二個景點啦，古城。係好有嗰啲古代嘅氣息咯。係喎，哇！呢度可以租古裝喎，跟住埋咧呢度咧可以租古裝咯，199蚊。我報唔報？呢啲係舊時代嗰啲房，但我唔知有冇得去遠喎。我哋咧就係 book 咗呢一間啦，空與海啦，等我放大喺呢一度嘅，我俾大家望下。但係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就係其實上網咧，如果你直接打電話去咧，係會平過你上網訂嘅，因為我係如果上網訂好似唔知要1100幾定1200蚊啦，但係後尾我打電話去問啦，咁樣就800蚊就可以俾到啦咁樣。所以如果我覺得大家就最好就係打電話過嚟問。我俾大家望下呢度，超級靚咯，係就係咁樣噶啦。我而家入去開箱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咧而家咧就可以 room tour 下先，因為咧其實咧我哋未俾錢我哋打電話去就咁可以呢間房咯。不如拍2、3啊。係啦。咁咧我哋咧就 book 到呢間房啦，睇下大概就係咁樣嘅，係超級靚咯。跟住佢呢度係。佢呢度係望海嘅咯，你俾錢，係啦。咁咧呢度咧就係露台啦，可以俾大家望下。哇！佢露台係超級靚咯。咁呢度個泳池啦，咁咧就係可以去浸下水啦，望住呢個海景。咁我哋到咗夜晚咧，就除咗去食飯啦，食完飯咁啱咧就去煙花房啦。企出啲。佢仲有送早餐啦，咁樣就可以放住海嚟食啦。我啱啱起咗身，而家朝頭早9點，就冇乜人嘅佢邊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坐緊觀光車去原來餐廳度食飯啦，可以俾大家望，就係咁樣。而家上緊去山頂嗰度。而家咧就嚟到落水嘅主題公園啦。我哋咧就要去揾嗰個原來餐廳。好香喎！我想講。咁要去嗰個原來餐廳咧，就要再坐多次一架嗰啲觀光車上去，大概800米度咯。但係都係要俾錢嘅，收5蚊一個。咁咧，而家就落咗車啦，去嗰個原來餐廳。
大致上就係咁樣咯。去嗰個去哦，我哋見到嗰個原來餐廳啦，原來餐廳就係呢一度咯。呢個就係嗰個原來餐廳啦。得，就係呢度啦，原來餐廳。但其實我唔知佢係中餐定係西餐嚟嘅，可以俾大家望下個原來餐廳就係咁噶啦。呢個就係嗰個原來餐廳啦。哇！山長水遠過到嚟呢度。咁呢間原來餐廳咧，其實係食中式小菜嘅，但係因為我哋尋日食咗中式小菜啦，咁所以我哋今日就冇食啦。但係佢價錢都係貴少少嘅，比出邊。呢個就係玫瑰小鎮，但係同想象中好似有啲出入，所以推大家。呢度咧就係嗰個教堂啦。咁咧都幾多，反而冇乜遊客咯，但係影婚紗相嘅人多咯。另外呢度咧，佢就係中式嘅，佢中西式分開咗嘅。佢就係咁樣嘅，俾大家望下中式。咁我今次嘅中秋節之旅咧就已經拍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頻道嘅話咧，記得俾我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啦。拜拜。